角力雌性難移，男女代代對視，曾否推測過明天舉世，重遊弱質再把持，傾國事即數保持，臨正唐朝武士，問兩者相比較何所似？男兒盡忠難辨知，曾記否幾許往事？逢居高處玉龍失意，坐在簾後細把鳳聲轉，屠龍正是他下旨。可笑是8尺昂藏，朝聲論盡國事，或者當初也曾經想過，潺潺弱質難展翅。兔仔啊！你點會喺度嘅？都算你出現得幾入時啦。中唔中意隻兔仔？咁抵死整蠱我？咁粗魯㗎？唔係啊！頭先見你捉兔仔嘅時候，我攞多支幾輕型㗎。斯文啲，一定有好多男仔拜到你石榴裙下。你咪亂噏啊！我唔睬你㗎。李樂天，我要走啦！你咁都唔留住我？真係嬲咩？好啊，呢班咧代表分子姑娘打我嘅，另外呢班咧就自己打自己嘅，冇法數咯。算你啦，我哋去玩啊！我想問問你，最近你屋企有冇出現一啲生面嘅人物啊？好似係西藏人咧。哦，原來你唔係有心嚟探我嘅。問下你啫嘛。嗱，你話俾我聽咧。我就即刻陪你去飯。屋企冇咩生面人啦。啊，不過你講開咧，我覺得屋企好似好怪咁啊。聽小香話福伯呢排咧成日神神秘秘咁，啲飯菜喺後院間房喎。我問佢俾邊個食啦，佢話餵畜生喎。小香都覺得好怪啊。咁佢問我哋後院最近養咗啲咩啊？咁有冇咩發現？我真係冇興趣理啊！係啦，頭先你話有啲咩西藏人做咩㗎？佢哋？我隨便問下啫嘛。你哋啲男人啊，個個都係咁嘅，神神秘秘。問完未啊？我哋行咯。好。大爺啊，飯餸嚟咗啦！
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唉，乜你一個人走咗嚟呢度㗎？如果俾老爺知道唔得了㗎。使乜理你啊？小姐啊，返房休息啦。你點會嚟咗嘅？咁點解你又會喺度嘅？仲問我點會響度？頭先如果唔係我啊，你一早已經受咗傷啦。呢頭先嗰人呢，就係你要我幫你調查嗰個西藏人啊。你又闖禍，去後花園做乜嘢？我中意啊，都唔知你搞乜鬼啊！究竟件事點嘅啫？呢啲係國事，女仔之家唔應該理，亦唔應該問。唔係啩？真係連問都唔得。你呢輪係咪成日同個李樂天喺埋一齊？邊個李樂天啫？你仲詐底？上一次你講大話，話佢叫李洞天，你個阿爹唔知啊？你知咪好咯？仲問我做乜喎？我就懷疑呢個人行為有啲不軌。唔係啊，佢個人不過中意揾錢，但係佢係好人嚟㗎。仲話好？上一次隨遠嗰件事，我賠咗幾多次，你知唔知啊？簡直係無賴。佢不過拎啲錢落嚟做好事啫嘛。你知唔知啊？佢愛啲錢愛嚟捐俾育嬰堂啊，仲賑災添啊！我知。咁咪係咯。其實佢人都幾好，幾瀟灑。我話瀟灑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幾多皇孫公子等住追求你啊？要幾瀟灑有幾瀟灑有。李樂天有咩好啫？成日跟住佢。你唔知我成日跟住佢，你不如鎖住我啊！你鎖得住我一日，鎖唔住我一世。正刁蠻女嚟。嗱，我警告你啊，以後做事咧要小心啲啊！公子，你醒啦？你已經昏迷咗2日2夜㗎啦。頭先大夫嚟話你冇咩事喎，唔使咁擔心。多謝你。其實今次因為我你先會跌得咁傷嘅，我應該講多謝先啱。姑娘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通知我屋企人？我應該一早就通知你府上㗎啦，但你一直都昏迷，所以我唔知道府上嘅地址。阿小姐，老爺翻咗嚟。我爹翻嚟啊！我諗佢會派人去通知你府上嘅。你休息陣間，我陣間就嚟嚟。爹，你翻嚟啦？婉玲，阿爹呢幾日出咗去，你又去邊度玩過啊？前2日我去郊外玩，我遇到風沙啊，為咗救2隻雀仔，差啲出事添噃。哦，咁後尾點啊？後嚟有位公子救翻我，就因為咁佢自己受咗傷，仲昏迷咗添噃。係咩？佢而家冇事啊嘛？我將佢救翻嚟屋企度啦。哦，做得啱，做得啱。佢而家喺書房度休息緊，啱啱先醒翻咋。係咩？我入去睇下先。咁大風沙就唔好捉雀仔啦。阿爹啊，就係佢救翻我噶啦。哦，原來係六王爺啊！貴大人，貴娘叩見六王爺。起身起身。婉玲啊，叩見六王爺啦。婉玲叩見六王爺。唔使啦唔使啦。六王爺，今次真係多謝晒你救翻小女。其實今次我要多謝你令千金就真。
點會咁嘅啫？六王爺都未曾痊愈，點解你唔好好照顧住佢？哦，李公主，我哋4次都揾過，但係都唔見王爺嘅蹤跡。2日有多噶啦，真係擔心。啟稟大人，貴府僕人求見。貴府，馬上請佢入嚟。知道。唔係噃，貴大人有公事未翻嚟㗎，點解？叩見2位大人，貴大人叫我轉告2位知道，六王爺受咗傷，而家貴府休養。六王爺冇事啊嘛？六王爺前2日因為受咗風沙，舊傷復發，而家有大夫同醫治，過幾日就會痊愈。哦，咁好啦，轉告六王爺，話我哋馬上過府問安。小人告退。文堂兄，不如我哋馬上接六王爺翻嚟。好，因為王爺喺貴府點都係唔方便嘅。唔好，點解？六王爺留喺貴府住仲比較安全。我啱喺承德翻嚟，已經查到邊一個行刺六王爺。邊個？係一個西藏人，係叔信請翻嚟一個殺手。又係個老賊作怪。既然係咁，我哋要馬上稟告六王爺至得啦。呢個西藏人身手不凡，我哋都唔係佢對手嚟，所以六王爺留喺貴府住，仲可以避免咗佢再嚟騷擾。李公子講得啱，我贊成。李公子，你又話同我哋六王爺反咗面嘅，睇落真夠朋友嚇。彼此。六王爺啊，你話我哋點樣處置呢2隻雀仔好咧？你可以將佢放喺一個精緻嘅雀籠裏頭，養大佢。如果你係唔中意嘅，我哋諗過第二個辦法。呢個辦法唔係唔好，不過如果將佢擺喺個籠度養，佢會住得好舒服嘅，但以後都唔可以同父母相見喎。咁你認為點好？不如我哋將佢擺翻喺棵樹度啊，咁佢咪可以同父母團聚啦。好啊，寧姑娘，你心地真係好。六王爺你過獎。係啦，文大人，有件事非你莫屬嘅。有咩事我可以替你效勞嘅，貴大人？就係小女婉玲個婚事咯。哦，乜原來貴大人咁快想做外父啦？文大人，你休要見笑啦。其實小女嘅年紀都唔細嘅。咁啊係。咁然之後你想令千金攀邊一頭親事咧？請坐。坐。老實講啊，唔係話我讚自己個女，佢性格溫和、賢良淑德，係一個好女仔嚟嘅。係。但係我近嚟覺得佢有啲心事咁咧。心事？就係啦。自從六王爺因為救小女而受傷，喺舍下休養呢段時間，一向都係小女服侍佢嘅。你知啦，日久就會生情㗎嘛。所以我想問大人你代我向六王爺求親咁啫。好事嚟嘅。貴大人令千金才貌雙全，人所共知，我一定樂意撮合呢頭親事。哦，咁就多謝。唔使多謝我，事成之後慢慢就酬謝呢個媒人都唔遲嘅嚇。係啊。係咧，其實王爺都應該揾翻個人照顧至啱嘅。有冇值得你傾心嘅人？我冇諗過。貴大人嘅千金唔錯。寧姑娘？係啊，貴大人託我向王爺你提親。根本冇考慮到結婚呢件事。王爺，事隔咗咁多年，你一直仲掛住佢？你講咗去邊度啫？你唔使呃我，呢件事我全部都知道晒。而家總理衙門好多事等住我去做，洋人又喺度虎視眈眈，況且皇上而家熱河，
喺呢個時候邊度適宜談婚論嫁？王爺你唔好托詞。其實我話你一直都未曾忘記佢就真嘅。你好大膽啊！做咩咁驚啊？金福啊，金福，唔使嗌啦，金福已經俾我綁起咗啦。你睇，公子，你快啲嚟救我！做咩啊？唔夠個西藏人打，翻嚟揾洋槍啊？你唔使去成都揾佢啦。我臨嚟北京之前，已經周圍揾過，都唔見佢。小欣小玉，放咗佢啊！哦。小姐啊，我哋翻去玩好唔好啊？嗯。你喺承德住得好地地，做咩要翻嚟北京？我翻嚟揾你咯。揾我？你跟住你阿爹噶嘛？翻嚟揾我做咩？哦，你好啊！要我幫你嗰陣時候揾人，而家唔理人。小姐啊，你係中堂大員嘅千金嚟㗎，你好似野人咁四周圍走。我中意啊！我有事揾你啊！係啲咩事啊？嗱，你又唔好再同我爹作對啦！你同佢作對，即係同我作對啫。仲有啊，我問清楚你點解要託我查西藏人嗰件事啊？冇嘢，好奇啫嘛。我真係唔信啊！我問過阿爹啦，阿爹話呢啲係咩國家大事，我唔准理㗎喎。阿爹又揾佢，你又揾佢，實有原因㗎。你咪唔話俾我聽啊！哎呀，你信唔信就算啦。係啦，你承德住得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，悶到死。點會悶啫？可以陪住皇上，又可以陪住你阿爹，咁都會悶？你都唔知啊，宮廷嗰啲咁嘅規矩啊，麻煩到死。一陣喐啲係咩三跪九叩喎，一入宮咋，啲人個個都揦埋口面嘅。我話翻北京好啦。咁你翻到嚟北京咪一樣咁悶？點同咧？北京起碼都有你陪我玩啊！我邊有咁多時間？我真係唔信啊！公子，法國大使夫人使人送封信俾你啊！真係有請。哦。法國公使夫人揾你做咩啊？你真係多嘢問㗎噃。係李公子，我哋夫人請你盡快回覆。話俾你夫人聽，我會準時到。好，李公子。上次好多得你幫忙，其實今次好應該由我請客。哦，我哋係朋友，唔好計較咁多啦。難得夫人咁了解，等我第日揾日專程請夫人食一餐中國菜啊！我應承你。請坐。你可以翻去先，3個鐘頭之後嚟接我。如果我冇估錯嘅，呢啲食物一定係夫人自己親手整。希望你會中意。係啊，好多謝夫人上次你幫忙，我帶咗少少禮物嚟作為一個留念。我幫你帶。李樂天，係你妹妹？你走嚟呢度做咩啫？我嚟揾你咯。我有朋友喺度啊。朋友？原來你匿埋喺度做埋啲咁肉麻嘅嘢。細聲啲啦，你翻去先，喺屋企等我。你唔使呃我啦，我唔走啊。小姐啊，我唔能夠得罪佢，我有事要求佢㗎。我因為係有件事要同佢哋打好關係啊。咁點解你唔同大使打好關係，要同人哋嘅老婆打好關係啊？我遲啲先幫你解釋啦，你翻去先。如
如果你陪住啲綠眼黃毛嘅人，我就係唔走。李公子，喂，你傻咗咩？喂，冇喐啊！小心啊！老爺，你去邊度嚟啊？老爺，你唔記得咗啦？馮御忠你都打發小妾送啲使用俾曹大嫂噶嘛？係啊係。佢近況點啊？佢啱啱睇完大夫，病咗。老爺，使乜咁緊張啫？唉，你哋唔知嘅。如果曹大嫂真係病咗，皇上責怪落嚟，邊個擔當得起？老爺，你唔使擔心噶，佢唔係有病，係有咗喜啫。有喜？真嘅？小妾點敢胡言亂語啊！懿貴妃，我呢一着棋，你諗都諗唔到。佢真係有咗細佬哥？咁朕又多個傳宗接代嘅人啊！呢啲都係皇上嘅鴻福齊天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你話如果大阿哥有個細佬，你話幾好咧？會有嘅。稟皇上，肅宗堂求見。快傳。係。傳肅宗堂。皇上吉祥，皇后吉祥，平身。謝皇上。微臣恭喜皇上皇后。你梗係話佢有咗細佬哥件事咧，真係大喜之事啊！係。不過皇上，曹貴人而家孤身一人喺出邊，冇人照應，況且佢又身懷六甲，以微臣嘅愚見，不如召佢入宮封為妃子。正合朕意。皇上近日氣色甚佳，我諗曹貴人一定會為皇上生個小阿哥。但願天佑人願。先皇亦有朕同幾位阿哥，而家朕淨係得載純一個。但願上天保佑朕，助朕子孫滿堂。皇上鴻福齊天，一定心想事成。安總管，懿貴妃啊，呢次大件事啊！咩事啊？曹寡婦要入宮啊！入宮？點解？聽講佢好似有咗龍種。懿貴妃啊，我睇今次要快啲諗辦法對付好啊！慢慢行啊，曹貴人，小心啊！你對我好好，我真係唔知點感激你。係咁就係應該嘅。呢邊咧，曹貴人。冇錯，收件事，貴妃。貴夫人同玉容姑娘已經嚟咗啦，喺門口出邊。喺門口？可能啲守衛唔認得佢哋，所以唔敢放佢哋入嚟咯。傳我旨，請佢哋入嚟。發。飯啊！
好彩你封為貴妃咋，唔係我哋今日就好難同埋一齊拜你阿爹。宮門口啲人幾惡啊，趕我哋走啊！喺宮廷裏邊，稍微有啲失勢就會俾人踩噶啦。我而家諗落真係好驚。嗱，你辛辛苦苦先得到今日嘅日子，真係唔容易。可惜阿爹唔可以同我哋一齊。家姐，你有今日榮華富貴，阿爹九泉之下亦都安慰嘅。蘭啊，你諗起你阿爹以前，千祈唔好放棄呢個日子啊！搬啊！入嚟啊！入嚟！有嘢搬啊！入快啲！喂，你哋搬埋！你冇求咩錯你哋啊？你哋欠債唔還啊？搬啲爛嘢啊，都唔夠1/10啊！係啊！早啲當初唔借俾你哋啦！你哋冚唪唥唔值錢㗎，唉！搬啊！好啦，去做乜？快啲！搬埋係，全部搬！我搬啦！哎呀！張借啊！攞埋張借佢！係攞埋！啊！嗱，你阿爹死咗10年，真係難為你，你要自己好好珍惜啊！蘭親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記得你呢番説話。呢位就係大阿哥啊！係啊，我應該點稱呼咧？夫人，如果以家規咧，大阿哥就應該向你叩拜；如果國法嘞喎，大阿哥就應該受你嘅禮㗎啦。既然係咁，大家兩面咪算咯。咁都好嘅。依份俾5安。出大人午安。原來老夫人嚟咗咩？張喜，你而家就稍為得閒，第日曹妃生咗個小阿哥，你就分身不暇。我相信皇上到時自有安排㗎啦。皇上近日氣色甚好，曹妃生嘅一定係小阿哥。告辭。葉貴妃啊，如果將來曹妃真係生咗個小阿哥，咁就麻煩啦。皇上，水火會嘅勢力而家越嚟越大，喺京津一帶已經普設分會。咁就傳旨恭親王處理得啦。不過皇上，臣有句説話
請皇上恕罪先至咁講。你講啦。臣聽聞恭親王同水火會有所勾結，呢件事如果交俾恭親王處理，臣恐怕有所不便。中堂，呢個消息係真嘅？臣仲未揾到真憑實據，不敢盡信。照朕睇，恭親王未至放肆到呢個地步啩？皇上明察。不過恭親王近日身體欠安，況且北京總理衙門工作繁忙，臣認為恭親王對處理水火會恐怕有所不便。咁朕就派你去京津一帶剿滅水火會逆賊，借此觀察一下恭親王嘅反應係點呢？係，皇上。寧姑娘，婉寧向王爺請安。不必拘禮，我聽日就要走啦。咁快？係啊，因為總理衙門公務繁忙，況且而家我都冇咩事呢。王爺，其實你身體仲未好得翻晒㗎，點解唔住多2日，等完全康復先扯？唔好啦，我喺度打攪你好耐啦，唔好意思嘅。王爺，其實你身體都未好得翻晒，應該多啲休息嘅，千祈唔好因為某一種原因而咁快決定離開。某一種原因？冇啊！我多謝寧姑娘嘅關心就真。千祈唔好因為我爹向你提出啲咩事而耿耿於懷。王爺，請你多啲珍重。婉寧告辭。六王爺，保重身體，唔好咁勞累啦。係咧，我想出去巡視下，睇下洋人有咩新動靜。好啊，文祥，辛苦你。應該。啟稟六王爺，肅宗堂求見。傳。係。六爺，文大人。中堂弟。肅宗堂請坐。中堂大人點解突然間會嚟北京呢？哦，我係奉皇上嘅旨意嚟北京，有少少公務。老爺，聽講貴體欠安，多多保重。費心。皇上就係知道六爺身體欠安，驚住京中事務繁忙，所以叫我同軍機處共同協助。各位同僚，我哋離開京師咁耐，最出名嘅京菜我哋好耐都未食過，不如咁啦，今晚我哋共謀一聚好嘛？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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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！中堂大人講得好，不如大家揾個時間聚一聚啊！誒，不如就今晚喺舍下大家一聚。六爺，唔知肯唔肯賞面？對唔住，我今晚有事。六爺。可能以前我哋係有啲誤會，不過今時唔同往日，國家正係多事之秋，我哋好應該同心協力，為皇上、為朝廷盡忠。老爺，你寬宏大量，相信以前嘅事都唔會再計較。
個肅宗堂你唔計較話，咁咪最好啦。肅宗堂，我哋六王爺啊，一向都以國家為重，唔會話因為一時之氣堅持己見嘅。咁最好啦。咁由於決定今晚喺舍下大家共同一聚，六爺，到時最緊要賞面。六爺今晚真係賞面。係啦係啦。老爺，各位大人，難得今晚歡聚一堂，敬各位一杯。一杯，一杯。聽講六爺就嚟要娶福晉啦，係咪？冇咁嘅事。哦。嘿，文大人，聽講你要為貴大為千金做媒，咁到底成功抑或唔成功呢？難得你哋幾位對我咁關心啊！遠在幾百里嘅承德，你哋都能夠對我嘅事一清二楚。蘇大人，如果我哋六王爺真係要娶福晉嘅話，你杯喜酒咧一定唔會少嘅。咁當然啦，當然啦。各位大人，我哋預祝六王爺嘅喜事飲杯。飲杯。六爺請。特使，呢度內外我哋都要包圍晒㗎啦。吳兄弟，黃河嗰邊起義嘅事搞成點啊？大哥，已經七七八八㗎啦。東北嗰邊啲兄弟已經聯絡好晒啦，隨時都出發㗎啦。咁就好。咦，咁嘈㗎？點解外邊咁嘈嘅？係咧。大哥，出邊好多官兵四周圍包圍住啊！真係好多軍兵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，大哥？點算啊？大家鎮定啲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唔可以硬碰，只有突圍出嚟。大家小心啲，一齊殺出去。好，我哋一齊殺出去，一齊殺出去。大哥，睇呢個情形，我哋唔好做無謂嘅犧牲。留日川兄妹等我對付。係。希望以後我哋齊心合力為皇上盡忠，敬你一杯。肅宗堂，我不勝酒力，我都要告辭。係，難得今日咁高興，飲多幾杯先走。冇斟酒，飲多杯啦。嚟。啟稟宗堂大人，西營長官求見。傳。係。啟稟宗堂大人，水火會經已俾我哋消滅咗啦。